大家好，我係灰星人啊。今次咧我就想同大家傾一首聽完個人都會靜落嚟，又好似俾人推咗一把咁，叫你繼續向前行嘅新歌。炎明熹支持呢首《風裏 Foliage》啊。先講個新聞位俾大家入戲先。呢首《風裏》咧係支持2026年一開始嘅重要新章節啦。Sony Music 香港官方都出咗稿講到佢正式加盟Sony 大中華區仲係新歌發佈同加盟記者會上邊即場首唱《風裏》，再同歌迷一齊睇 MV 首播。依家咧你喺 YouTube 見到《風裏》個 official MV 咧，上架冇幾日已經衝到50萬大軍，咁4日啫就其實100萬大軍我諗唔使10日就到8日9日左右就到啦。哇！呢個數字真係其實好誇張，已經係講緊1萬個 like 1萬個唔係講笑真係。我唔明點解啲老人編劇咧成日就話佢唔得，阿欣妮都插爆佢啦，今日再插多佢幾句真係，因為咧唔係靠嗌交嘅話題，而係真係靠一首偏空靈治癒同畫面感嘅歌去吸引 view 噶嘛。咁到底呢個風裏點解會咁吸引呢？我今日就唔想用啲好圓嘅詞去兜圈因為我想用即係同你哋拆呢首歌我覺得嘅感覺同埋歌詞其實想講咩，即係你可以當我坐喺你隔籬聽完歌忍唔住要同你傾兩句嘅朋友仔咁聽落去啦。好，入正題，一撳落去個風裏咧，第一個感覺係咩就我自己嘅感覺就係佢唔係嗰種你一開頭就要你喊嘅苦情歌。佢唔係你一開頭就要炸場嗰啲跳唱，佢好似一陣風吹入嚟死唔大聲，哇真係好高音，真係我又好真係好勁支持，哇係成首歌都好高音，好好聽真係，好治癒。咁佢會一路把你個呼吸帶慢，帶你去一個好闊嘅地方。咁呢個闊咧唔係話好空洞，係個畫面感好強，因為佢歌詞一開播已經係俾咗一幅風景圖你，鮮棉綠葉遠山一片樹林，無名指野花多勇敢。你留意下，佢唔係講我好傷心好痛嗰啲直接情緒，佢係用一個景去帶情緒。綠葉啦、遠山啦、樹林、野花，全部都係唔需要人批准嘅存在。尤其是係無名指野花呢5個字好犀利。點解犀利？因為無名指代表咩？代表冇人特登記住你，冇人幫你貼呢部，冇人話你係乜。好多人一聽到無名會覺得好慘，覺得好渺小，但係佢下一句竟然話多勇敢，即係話你唔需要有名，你都可以好勇敢，你唔需要被認證，你都可以好靚好堅強。咁呢個位一出，其實已經同支持呢段新旅程好貼。Sony 嗰邊寫到好清楚，佢用風做意象，話以新形象重返樂壇，用輕柔樂風去探索自我同成長嘅軌跡。所以風裏唔係純粹寫景，佢係用自然去講重新出發嗰種心態。你唔需要一開始就知道你會去邊，你只要肯行。跟住副歌前嗰幾句咧，直頭係首歌嘅靈魂。風引路，方向不要問，陪住宇宙微塵。我好中意佢用宇宙微塵呢個字眼一出咧，成首歌突然由呢個草地山林拉到宇宙層面。咩意思咧？就係你覺得自己好細粒，好唔起咩？其實我哋每一個人都係微塵，微塵都有佢嘅旅程，都可以俾風帶往去唔同嘅地方。而方向就唔好，不要問呢句，講真係一種放過自己嘅宣言。香港人最痛最辛苦係咩？就係你做任何嘢都要交代，你為乜？你點解？你將來想點？你計劃係乜？但係風裏就話你知，你唔使問住，你而家最緊要就係行先，風引路，行住先。你唔知道方向唔緊要，你肯出發先係最緊要。然後佢唱，隨住飄過異國大城，遙看滿目繁星。呢個感覺就好似你坐喺夜機嘅窗口，城市燈火一格格咁退後，跟住你抬頭望見到星，你忽然覺得原來世界好大，我啲煩惱其實都可以擺埋一邊先。而去到呢段最核心嘅句子那時那方一切未明。你有冇試過人生某一段時間係咁？你唔係冇努力，但係你真係唔知下一步係乜，你唔知你會去邊，你唔知你做嘅選擇啱唔啱，甚至你唔知自己係咪仲係自己。風裏就係呢種未明，唱到好溫柔，唔係
恐慌式，而係接受式。跟住佢就用一連串嘅形式去講呢段未明河道裏幽谷裏十各種劇情，我覺得佢幾聰明。河道幽谷唔係平路，河道會彎，幽谷會暗，即係話旅程入邊一定有你估唔到嘅轉向，一定有你覺得低落好陰景嘅位。但係佢唔係話我好慘，佢係話哦，咁呢啲都係各種劇情嚟啫，即係把人生當成故事去經歷。咁再下一句，我覺得係成首歌最佛系但係又唔消極嘅一句：旅行為遠景，不計路程。咁呢句點解咁重？因為好多人行到中途會崩潰，係因為佢哋太計較。我哋行咗幾耐，點解仲未到？但如果你真係中意旅行呢，你會明旅行最爽嘅唔係到達，而係路上面一見到乜撞到乜，失控嗰陣係點樣自救。所以不計路程唔係話你冇目標，而係話你唔再用幾時到去折磨自己。跟住佢再補多一刀，就係雨綢來也能豁淨。哇！呢句真係聽到起晒雞皮，因為宇宙來就係人生好多突發，你無啦啦遇到批評，無啦啦遇到失落，無啦啦遇到改變，無啦啦又要重新開始。但係佢話也能豁淨，即係你唔需要每一次落雨都崩潰，你可以學識喺落雨入邊都保持平靜。你唔係硬撐，係一種內心嘅安定。而去到第二段，浮游下去有仙境我渴望，祈願下瞬間找到光。浮游呢個字好靚，唔係衝刺，唔係跑，唔係飛，係浮游。即係話你唔需要逼自己用好用力嘅方式生活，你可以輕輕咁飄住，但係你仍然向前。而仙境同光其實都係同一樣嘢，就係渴望。你可以唔知道個方向，但係你仍然可以渴望好嘢，你仍然可以相信下一秒會出現現光。咁跟住，我覺得咧覺得最暖嗰個係風引路燦爛的對岸，迷路了亦無妨。呢句真係好安慰人，好多歌會講唔好迷路，你一定要堅持嗰種。但係風裏直接講迷路都冇所謂，因為迷路就唔等於失敗。迷路好多時都係因為你行緊你未行過嘅路，你唔迷路，你點會見到新嘢呢？呢個信息就係對一個準備開新章節嘅歌手，對一個想轉工想轉跑道嘅人，甚至對一個人人生卡住嘅人都好受用。然後呢度嗚嗚咁樣咧，其實就唔係單純嘅 filter 嚟嘅，filter 嚟嘅，佢係留咗一個空位俾你呼吸。你試下下載啊，喺呢個耳機聽嗰段，好似一陣霧咁包住你，令你停一停。呢啲位咧就好似編曲嘅功力咁，而風裏編曲咧係 Korea 本身就好係治癒係同埋空靈感見稱嘅創作歌手，所以成首歌唔需要塞滿，而係要留白。留白先有旅程感啊！咁再落嚟上有歌輕描淡寫發力，換個故事顏色。呢三句我覺得係風裏寫得最成熟嘅話，因為佢講到咧歌嘅力量，歌其實好輕好飄，好似一陣風咁輕描咧，但係佢可以令你睇到一件事嘅角度，令你由灰變藍，由黑變金。所以似發力就唔係誇張，係真。你有冇試過？你心情好差，突然聽到一首歌，你好似被拉翻去上水面咧，呢個就係發力。然後佢再翻那時那一方，一切未明，但係今次個場景就唔同咗，流入雲海荒野，覓各種劇情，旅行為遠景，不計路程，隨着脈搏聲。上一次咧係河道幽谷，今次係雲海荒野，即係話你嘅旅程唔會淨係得一種地形。有時你會落到谷底，有時你會上到雲上，有時你會好孤單、好荒涼，但係咧，你都照樣會默到各種劇情。咁而隨着脈搏聲呢句好有畫面，即係你唔需要 GPS， 你係跟住你自己個心跳行，心跳快慢代表你驚、興奮、緊張、期待，呢啲都係活着嘅證明。去到尾段，佢再唱多一次，留住野花率情，為了可盡情，即係。我好中意率性呢兩個字啊！野花係唔會問你中唔中意，佢想開就開，想要就要。即係呢段其實係叫你喂，唔好成日收埋自己，你想笑就笑，想喊就喊，想做就做，咁就唔需要扮到好堅強先叫成熟，係盡情先叫你仲有生命力。而再之後微亮夜晚帶風向未來，期待着世間山與海，
微亮夜晚好真，人生好多時咧都唔係大晴天啊，係夜晚咁樣，但係又唔係全黑，係微亮喎。咁微亮嗰陣咧，你就靠乜嘢去到未來？唔係靠硬推，唔係靠風。風係即係時間啦、機遇、心態支持你嘅人，你自己嘅韌力。山與海就係你未見過嘅世界，你未完成嘅夢。最後一段，起舞吧，飄泊的時代，搖曳也是題材。咁呢度就係全首歌最有力量，但係唔硬嘅收結啦。即係佢唔係話我一定贏，佢就係話起舞吧，飄泊嘅世代，即係我哋每一個人都喺某程度上飄泊住邊啊，做乜，關係點，前途係點。但係佢話俾你知，就算你係搖曳，唔係直線向前，咁嗰種搖曳都可以成為你故事嘅一部分。你唔需要完美先值得被記錄噶嘛。好啦，歌詞我大概拆到呢度，咁感覺層面咧，我就想講多兩句。點解咧？因為好多時咧聽完就會覺得好舒服。第一，佢唔係靠爆高音去贏噶。阿芝芝當然係唱到高音啦，大家都知佢有實力。但係風女最吸引嘅係咧，佢肯收住去唱嗰種輕飄乾淨嗰種情緒，反而係更加難。因為你一收就要好考氣，考條線條，考你把聲嘅控制力。而你聽到佢好多位係用一種好透明嘅聲線，唔係要壓住你，而係要帶住你走。呢個同風引路嘅概念係一致。所以你問我呢首風女想講咩，我就想用一句好直接嘅話嚟總結。佢唔係話教你一定要去到邊度，佢係教你就算你未知去到邊度，你都可以出發。就算你迷路，你都唔需要否定自己。就算落雨，你都可以靜。而呢個信息配上嘅支持，呢個時間點重新出發，先會有咁有共鳴。因為佢唔係唱一首我好勁嘅歌去宣布回歸，佢反而係唱一首我都未明但我願意行嘅歌。呢種誠實係會令人更想支持落去。好啦，講到尾，如果你而家都未聽風女呢，你可以當我今日同你做咗一次聽歌嘅導賞啦。你今晚揾個時間戴個耳機聽一次，唔使急，唔使跳嚟跳去，跟住佢咁樣一段段風景咁行，你可能就會突然明白，原來你而家嘅人生呢，嗰段未明都唔一定係壞事嘅，可能只係你嘅旅程開始緊啫。咁我就係灰星人啦，咁下集再見，拜拜。